爸，瑞幸粤语怎么说？瑞幸啊，我成日飲嘅，做咩？没，我在學這些品牌的名字用粵語怎麼讀嘛，所以是瑞幸。你唔好聽你老豆亂講啊！瑞幸啊，瑞士糖嘅瑞啊！我點解聽到怪怪地咁樣？你確定你冇讀錯？你見番薯就錯，72間房客冇睇過咩？瑞叔噶嘛？爸，那安踏粵語怎麼說？安踏肯定啱啊！塔咩啊塔？安踏啊！那酷狗呢？酷狗啊！你做乜又講多次普通話嘅？酷狗啊！那這個滴滴呢？滴滴啊！滴滴啊！那攜程呢？攜程、攜程、攜帶嘅攜啊，攜程啊！你搞到我都唔敢講粵語啦，句錯嘅。如果教識你一啲正確嘅讀音唔好咩？哦，佢話我知下咗。爸，那這個花唄粵語怎麼說？花唄。哦，唔，花唄，花唄。其實呢一個字嘅粵語正音讀音係敗啊，敗家嘅敗啊。怪唔知得要少啲用啦。